喺邊度跌低就喺邊度開始。咁我今日咧翻嚟行埋我未行完嘅衛奕信徑。我係上次行到嚟呢個標距柱97號牌。咁我而家準備開始出發。咁啊行埋餘下嘅路徑啊。好，行到8點半啦，而家上到去呢個玉秀峰啊，未上到九龍坑山啊，上到嚟呢度啫。玉秀峰288米，我哋上九龍坑山後邊，呢度睇唔到。上邊有啲發射站喎，喂，都唔係好遠啫，好快上到去。9點上唔上到去咧？好，上到去就知啦。好，9點鐘真係上到嚟九龍坑山頂啊！上到嚟呢個頂啦已經，咁而家繼續落山啦，行咗個半鐘啦，上嚟呢度，即係由太和嗰度上嚟，都唔算太辛苦嘅，唔好咁扯就得啦，唔好講好似嗰陣時啊，之前行第一、第二段扯得太盡，喺嗰度咧，其實已經咧消耗咗好多體力，同埋嗰隻腳嗰啲肌肉咧已經承受唔到啦。行完嗰1、2段，今次我盡量都放慢少少嚟行，因為仲要上八仙嶺。咁而家好輕鬆咁上咗嚟九龍坑山，咁而家準備落河兜啦。好，繼續行啦。好，仲有1/4小時去到河頭水塘，應該10點前可以落到去。9點45分啊，而家嚟到河頭水塘。哇！而家呢度好斜，要慢慢行落去。頭先嗰一段九龍坑山落嚟都係主要都係跑落嚟，咁所以可以好快都落到嚟。基本上都係落山嘅全部。咁呢一段跟住就過埋呢個河頭水塘，你就可以上山上八仙嶺。而家狀態 OK， 狀態可以，所以都可以繼續好快咁行一段都得。哇！行到嚟呢度，我啱啱會休息一陣。睇下河頭水塘。啊！我繼續行啦。頭先跑山落嚟，落樓梯嘅時候做咗空中飛人，咁向前飛咗落棵樹嗰度。我好彩冇大嘅受傷嘅，
咁啊擦損咗啲手腳腳。而家主要係膝頭哥呢度擦損咗，最傷噶啦呢個位。而家搵啲嘢消毒下先。隻手都有啲擦傷，隻手呢個位，但呢個唔嚴重啊。呢個同埋個面呢度撞親啊，都係要小心啲。落山咁啊，棘到嚿石，要小心啲，真係冇亂嚟，因為得一個人，有咩事冇人救到你。咁我而家放慢個腳步，調整下先，搽一搽嗰個傷口先。我而家上緊八仙嶺，上咗一段仔啫，好曬今日都，好在氣溫就唔係太高。我諗而家曬住行20零度，我慢慢上。暫時呢一段都仲有啲樹蔭，我唞多啲，慢慢上，冇心急啊，夠時間完成嘅。因為而家10點幾啫，都仲係好繼續行。好，12點20分啦，而家嚟到黃嶺啦。啊，前面就係八仙嶺啦。哇，好似仲有好遠喎，見到啊，要加快啲步伐啦。總之，落山前唔好天黑得噶啦，落去好快嘅啫，應該。而家上去黃嶺個頂嗰度睇下風景先。呢度上去。我終於上到嚟八仙嶺，哇！曬住都幾辛苦，慢慢行上嚟。我嚟到第一個峰，而家1點半啊，食 lunch 啊，而家要，哇！行到上嚟呢個
八仙嶺已經冇乜力，要食翻啲嘢先得。呢個今朝喺7買，叮熱咗，塞咗落呢個袋度，睇下仲熱唔熱先。啊，仲暖暖地啦，個變咗形啊！買咗個呢個韓式手卷做 lunch， 呢個平時我都買嚟食做早餐嘅，幾好食嘅。而家我喺度休息一陣，食啲嘢，跟住繼續行。嚟到八仙嶺最後一個山峰啊！即係嚟到仙姑峰啦，準備落山啦。啱啱行晒8個山峰，好，我哋準備下邊呢度就落山，行埋第10段。去到鹿頸啊！哇！而家呢度風景非常之靚啊！我哋睇下風景先。下邊係船灣淡水湖嚟㗎，成個船灣淡水湖都睇晒，幾靚個景。咩先？標高柱啊！呢度511米，唔係最高，唔係仙姑峰喎，係頭先第一嗰個峰，唔記得咗咩峰啦。會影晒㗎喇，睇返相就知㗎喇。好，準備落山。好，最後10支標記柱，128。哇！突然間老抽啊，隻腳可能跑得太快，冇得急啊，都係想快啲完成，都係唔得住，要休息一陣先。等啲肌肉唞一唞，冇老抽先，仲有4公里到啦，應該天黑前可以完成㗎喇。好，而家唯有慢慢行啦，唔跑啦。希望4公里個零鐘完成佢啦。我差唔多行到終點啦，呢個馬路上邊
呢個位置我都行過，而家我哋應該仲有幾百米啊到終點。好，繼續行。嚟到尾二一支啦，標記柱啦，仲有一支就到啦，137。好，呢個最後一支啦，前面仲有個牌係終點嘅。終於行完啦，嚟到終點啦！哇，比起上次行呢個麥理浩徑、衛奕信徑，其實係仲難行過呢個衛奕信徑，因為我要敗走啊！上次我哋嚟到呢度，好，呢個衛奕信徑嘅牌就係終點啦。我影翻幾幅相留念啦。雖然係分開兩日先完成，但係都叫做完成咗啦。呢個終點其實都唔係終點，仲要繼續行多2-3公里先有小巴搭。我而家其實要繼續行咯，出去搵小巴。天黑前有小巴搭。